搭個幾鐘頭車嚟要揾佢該。仲有個月亮添喎。我哋好多支棍。唔係啊，我自己買咗支棍啊，跟住香港買過第二支，但係香港啲鋪頭買仲貴過上網。我嚟到龍獅香港可能都ですですね。我哋行出馬路嗰度喎就。影個車張。呢個影咗一張先啦。我哋搭個幾鐘頭車嚟要揾佢該。揾渠蓋之旅。我想揾嗰個油揾完油桶揾佢。香蕉嘛。嗰度咧有個 stupa 嗰啲金頂嗰度。宮本武藏。誒就係呢度啊。喺鹽流道。嗰係邊度啊？唔記得咗個就係因為對面嗰度。有個係啊，去鹽流道。哦，係咪真係佢遲到跟住逼親佢？係好似係睇即係叮當係咁講。呢度。哦，就係嗰度。有呢個嘅，嗯。哦。呢個咩故事啊？宮本武藏佐佐木小次郎。邊個嚟？呢兩個咯。兩個。喺香蕉呢個應該都冇咗。嗰個配套。我哋而家喺呢度。OK，所以我哋要會行咩？要去香蕉嗰邊喺依度啊？應該行嗰邊噶咯喎。係啊，嗰邊咯，係啊。黐住咧。咩嚟嘅？啲鎖嚟嘅。開幾個條船。大公仔。兩個人。就呢個啦。仲有個月亮添喎。影埋隻蟹先。哎呀，有個影。哇！佢擺下低喎，好鬼難讀啊！呢個。OK。冇乜特別。哦，即係咦？係啊，咁有啲 item。OK。飄下飄下。
應該似係咧，要兜過嗰度對面，對面再影過嚟應該係嗰邊影過嚟，係啊，哦，應該嗰邊係啊，對面啊，係啊，有幅相嚟行條橋過去啊，應該係啦，嗰個圓拱。係咯，圓拱形，係啦。跟住呢邊紅色 building 係咯，係啦。係啦，冇錯，跟住呢座嘢啦。誒嗱，都冇開橋，就全過咗。未夠時間。即刻嚟啦！嗰個喺呢座位後，可能係，係啦啱啦，拱門樓梯，見到啊，揾到啦，幸せの Happy Yellow。咦，裏邊又仲有啲聖誕 party 係唔識嘅喎？係咯，係咯，上場幾個？呢度咧？sorry。Hello，こんにちは。冇，好舒服啊啲毛。啲陽光幾靚。應該係我哋搭嗰架，本來想搭嗰架，我哋想搭嗰架，留出相先。
該冇的士啊！呢度 Alright, this is really cool. Haven't heard the sound of the ocean for so long. It's really nice. Yes. Good.